蛇咯，我做好慢嘢嚟。蛇先慢，嗱中咯，下一題。佢個眼鏡反光啊！佢點㗎？佢哋個眼鏡反光啊！今隻眼睄啊！今隻眼成日睄。遙控。唔係啊！遙控器。遙控器。關事啊！冇啊！四個字。好啊，一條都第三個字三角形。咩啊？三個字有3個字係16。3個字啊！金字塔，金字塔，金片，金字塔。我反個白眼啦！反過嚟。反我火箭，飛。要擾亂下佢先得。哇！兩個字。20個字，20，我15個字啊，20個字。 20個字。幾多個字？幾多個字先？飛。幾多個字？兩個字。兩個字。都係金字塔。咩啊？頭啊！雨傘。哦。喂，夠啦，90秒過，夠鐘啦。夠鐘。我一條公好，分幾鐘啦？分幾鐘？90秒咪分幾鐘咯？比嘉超。哇！大家，我個 friend 3個字，蔡卓妍。方力申啊？邊個啊？都好食。睇到啦！梁超華。喂，呢個你真係㗎。真係㗎。好。成分鐘啦！成分鐘我粗略估計我打16題，到你啦。但估仲係冇。等先，其實你要求浩然玩啦。係啦，冇俾佢計時啊！好似開始。兩個字，中調好聲其中一個評判。女。可以講嘢咩？唔講嘢㗎，係咩？點講嘢？佢度㗎，佢估啊大佬，你俾個班人。佢原來唔識，佢原來真係唔識嘅。喂，下次都睇到啦，直頭望到啦。如果冇估數，浩然你真係拉麵係咪？拉麵係啦。攞住支咪講。係啊，你講咩講？幾多個字？下一題。哇！成隊都一擔擔喎。3個字，係啊。講嘢有聲喎，發出啲聲音。講嘢呢個人。係啊，喂，佢又唔識又水師，又唔識又犯規。喂，就夠鐘喎。有嘢啊！好，兩題，下一個。Next，喂，做10秒咯。咩？哦，佢哋冇望嘅，點名場，3個字嘛。哇，勁啊！人名嚟嘅，提你啦，黎耀祥。阮兆祥。2秒，夠鐘。成分半鐘浩然，你講緊幾耐啊？3。兩個字。咦，照講嘢。閃。星講嘢，星爺。唔使講嘢嘅，係啊。 3個字，得唔使講嘢。第一個字，揸車淑梅，車月月，唔講嘢係車大炮，車對面，係咁犯規喎。 3條啦，我咪做咗3條啦。兩條。你自己都舉一隻手指頭先。好嘅，2個字，係高。係啊，扯啊，第二個字，打。啱啊！打小人啊！高打，好。3。可唔可以講？第一個字咩？軟雪堆。第一個字係咩？我知啊。打麻將。呢個我知啊。光蝕。洗牌。洗推洗清。你捧啊！剪草。射除。飛。3個字。第一個字。打高爾夫球。第一個字我。大氣啊！字頭。阿頭。又反啦！杭州。同你一樣。係啊。乜州？點啊？哇！乜州啊，大佬？賓至如歸啊！平洲啊！夠鐘。咩州？扯！咁你冇木有冇咪估到木州咯？
係賓至如歸嘅廣州。嘅已經係賓至為亞洲啊！好啦好啦，最後嗰個係啊，三秒。哦，呢個二啊，呢個二啊，呢個二啊，二係得係二到你唔使做，直情做都知啊，諗住你咯。係啊，做乜做咧？我知啊，誒，嗰時飛，我堅持90秒而家。三個字啊，零食麵，零啊，係啊，零啊，麵窿啊，哇！呢個先啱開頭喎，係啊，咪魚柳包，魚柳包啊，魚啦，魚名，包咯，魚文啊，魚零，魚咩？魚子醬，唔係魚麵，魚蛋粉，哇，咁難嘅，四個字，四個字，哈哈哈哈，係啦，冇錯，第三個隻腳，跟係啊，魚片打嚟佢，波腳嚇，第二個字脷，腳脷波。四個字，sorry，我哋太守規矩啦。微波，三個字，飛係咪飛啊？我睇你好有才呢個飛，三個字飛。喂，做得好好啊呢個，我想就頒個特別獎俾佢。跑馬、騎馬、賽馬、跑馬。唔係嘅，啱啱騎馬咯，賽馬。打條。哦，啱咗啦，哦，5個字。咁你陣間頒個特別獎俾呢位觀眾啊，佢做得好好，好一個好。咦，佢要睇，佢要快過0.幾秒睇。好，你兩個猜，唔係贏嗰兩個先生，梁家先你做乜輸啊？你自己猜。好正，係咪最後面嘅你？係咪最後面嘅？最尾。好，你先，你係浩源隊嘅。係。咁啊，正啊，第一個。你想揀揾邊個？你可以揾浩源。你想揾係啊，想揾其他人都得嘅。你贏我的就要揾一個啦，我啲估中。OK。浩源嘅係要先眼先，蒙眼。係蒙眼先，蒙咗眼先聽下，蒙眼聽係啦。哇，好斯蒙嚟啊，斯蒙嚟啊！好專業啊，眼鏡都全埋啊！其實除咗係咪等於蒙眼㗎佢？都係喎。浩然你本身已經冇眼啦，浩源未開過眼。好啦，你企喺度得㗎啦，企喺度睇。睇到，你肯定你。好啦，你企喺呢個位得。你繼續喺度試。我喺背後做嘢。前多步，唔使喐㗎，我喺後邊，我前翻後邊。咁浩然咧嘅代表身體部位係膊頭，攞膊頭。邊個先啊？裏面啊，伸入去摸啊！米高先啦，米高俾我膊頭先啦。我先啦，係啦，我哋要俾隻手佢，帶佢，等我揾帶佢手去摸膊頭㗎，係啦，呢度㗎，係啦，淨係摸㗎啫，係啦。睇幾秒啊？我哋睇幾秒啊？你要揾浩然出嚟，呢個唔係。好啊，到，等先，等啦，咁到你，唔使喐，跟到你。我想報警。喂，我冇大力，喂，你咁樣摸嘅。好痛喎！見到浩然，又唔客氣。好啦，你啊！試試呢個。你好似我哋嘅嘢嘅，喂，係呢個。又唔係。先，離開。係啦，1、2、3、4，頭先講咗4個邊個？冇個係。有冇啊？1、2、3、4。冇一個係。玩埋第5個嘅。哇！你越講越入喎，好鹹嘅講到我，你講到好鹹啊！呢個係好嘢，係咪啊？有邊個係咪？係。俾多個你講。幾多個你講？好難估啊！呢個都好似啊。
呢個係啊，呢個又係啊，呢個又係，呢個又係，頭先嗰個係啊，呢個係你頭先俾個機會你，呢個係呢個係頭先嗰個係啊。係咁啊，最後決定。好，好啦，好啦。哎呀！有啲料到，但係確實係難摸嘅。頭先我唔知點解佢摸啊，點解佢咁樣？唔係啊，佢摸底高先正啊！頭先佢，哇！人哋講嘅遮住咗，佢有兩隻手指攝咗落去。係啊，同埋有啲陰勁啊！我見到呢個手係，哇！好出彩啦！你知邊個縮咗啦？呢個係播啲喎。好啦，我睇第二係邊個？一到第二係邊個頭先 ？OK，威王，正英啊 ，OK，威王係代表嘅部分係咩啊？咁樣蒙下先，講下先講，費事俾人睇到啲。好啦，下次少少先。好啦，威王係低少少，但係低少少個就係。少炒啊，眼罩。哦，係。好啦，威王代表嘅身體部位係手。哇，手都好啊，攞手仔。好啦，咁啊。同埋我哋可以俾佢哋講下個，因為第一個轉先，你唔使轉身，就向翻前，向翻前。唔係你想轉都得嘅，轉翻10個圈先啦。少少係啊。你先啊，邊個俾我先？就威王俾佢先好嘛？好啦，威王啦，好啊，俾佢先咯。你哋講下，俾你講下個特徵感受。講下特徵感受，係啊，摸多幾隻手指，摸多幾隻手指啊！邊個拖你走？好正，OK，好，下一個，好，呢個係咪？呢個邊個手邊係咪？呢個係咪？係。咁快？估唔估之後嘅三個唔知唔知？係。我其實有啲摸錯嘅喎，嗱，錯到好樣衰，好樣衰喎，真係。錯到好樣衰喎，係咪？最後決定。我覺得你應該試多個。我就嗱威王就叫你試多個，我唔知啦。威王，我覺得你真係要試多個啊！試多個。而家都要試埋呢個，唔係講笑。試唔試多個？你伸隻手出嚟，伸隻手出嚟係啦，伸隻手出嚟係啦，買你嚟啦。咁肯定係第一個啦。第一個同佢呢個 feel 嘅啦，你唔好亂咁褪啊！我哋會褪，你唔好亂。我覺得係第一個。呢個唔似係嘛？第一個機會大好多。喂，唔好亂咁。喂，越摸越上喎。呢個又唔係。好啦，呢個唔係啦。咁第三個咯，我多個啦，我多個。一場嚟到咩？好啦，第三個。你一場嚟到有咩感覺？嘥咗啦。有咩感覺？冇乜感覺㗎，咁凍嘅手。三個邊個好摸啲？第一個好啲，係啦。嗰陣之後嗰兩個係垃圾嚟嘅。係啊。吞埋嗰兩個唔得。係渣嘅。打嘅，手好粗糙啊！第一個係講係好啲嘅，係好啲唔一定係威王嚟㗎。係。仲摸摸，咁最後決定係咪第一個？仲摸摸，摸摸。我哋咁你揀一個啊，揀邊個？1、2、3，摸佢話。摸啦，佢話佢估啊，佢決定係唔估啊？你講嘢，你講嘢成日第一個啊，都係第一個。第一個，好。第一個，好啦。開估啦。 OK，我哋開估啦。開估啦，第一個。第一個係我捉住佢隻手。點啊？嗱，就此證明咧，左手咧係冇右手抱嘅。冇錯，轉咗手就第一次右手同第二次右手都唔同嘅。第一次講咗之後已經接觸到其他人㗎嘛。同埋你皮膚係會因時間而改變㗎。喺呢啲嘅幾十秒裏講咗呢個。攞咗幾秒，攞咗幾秒。好，嗱，恭喜你，你都係我嚟㗎。好啦，咁啊，咁你到我啦喎。先望你，同樣我先話俾你聽。OK，好啦。我代表嘅部位係膝頭啊！哇！隔住褲嘅，你放心。膝頭打斜少少啦。隔住褲但個身入去摸啊？打斜少少點解啊？係咪有呢個睇到啦？等先，淨係摸個膝頭，但係隔住褲就算唔算㗎？算。哦，你哋玩除褲啊？而家玩除褲啊？係咪玩身體除褲啊？冇問題嘅，只除咯，冇問題嘅，你伸入去都得係嘛？你因為你啊嘛，你因為夠闊啦，伸入去都得啦係嘛？但係除條褲係摸條我哋拉緊晒咁樣哇！拉到咁緊都要，梗係要啦。OK，係啦，有陣苦會抽筋。係，阿少，咁啊，
咁就咁先咯，咁第一個咁先啦。先講完我。咁瘦嘅，我而家好大件咩？而家我，你高啊嘛？但係你而家真係摸緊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啊，應該如果係你嘅話，我運程咩啊你？係啊，又俾你。第個咧，第二個，第二個。誒，好啊，呢個好啊，法師好你。好，呢個呢番我哋喎。第二個，咦，係頭先嗰個，喂，就係啦，冇條衰仔啊！好啦，繼續。阿金，咪又係頭先嗰個，keep 住都係摸同一個又。冇冇喂，我呢個整親嘅我，小心。你唔痛咩？你話整親手？佢冇咁大力揸得嘛，OK。冇咁大力㗎啦。同埋唔好亂想。大力㗎，好學溫柔咁。哇！我就咁睇都覺得。你頭先擰住塊面咧，成件事變咗第二個場合咁樣嘅。第二個係啊。係啊。再第二個，再第二個，再第二個，再第二個。呢個唔係夜總會嚟喎。你做乜係咁玩嘅咩？去過咩？我見啦。你識玩嘅？唔俾我識玩咩？唔係喎。邊度玩嘅？我都唔係講嘅。哦，唔係嗰條，一摸就知邊條啦。你呢條又瘦，呢條又你走啦。喂，你明知唔係先好多陣咁樣。啱啱想講，明明話唔係先係啊！我度係死啊！佢冇啲舊患㗎嘛？你骨質疏鬆啊你！拎到隻文章嚟真係真係幾個骨啊你？再嚟啊！再嚟啊！呢度啦！呢度！係啦，邊度啦？你想摸邊度？其實手勢幾好。手勢係唔錯嘅，OK 夠啦，係啦，夠啦。邊個啊？係咪？邊個係啊？咁你估一個先得㗎。1、2、3、4，你摸4條腿，你覺得邊個最？邊個係阿金嘅？係5條腿咁我咗1、2、3、4、5 OK。感覺好似我一直係咁喎。咁啊係，你係咪冇嘅？你係咪講翻冇？擦眼罩㗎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可以揀條邊條最好望啦，不如？第三條啦。第三條？邊個第三條啊？壞咗條咩？佢自己我係第三條。係喎，你兩條，哦，我係第三條。有嗰啲唔要，咪瘦嗰啲唔要，壞嗰啲唔要。我哋呢啲粗獷啲啊，粗獷嘅。好，識玩。好嘢。咁啊，最後一個啦，米高。大手勢，大先。佢做邊個？咁粗啊！米高呢度好嘢啊！米高代表嘅身體部位係脊骨，哇！脊骨啊，背脊啊！等先，我想問下你對係咪好低？你明白㗎啦？你對背脊上摸脊骨，你對米高嘅脊骨有咩印象先？都正常嘅。正常脊骨喎，米高係邊個部位係正常咧？請問？哦，以你嘅了解咧，呢個唔係我媽嚟喎。好啦，嚟啦！阿先摸脊骨又要斜地啦。向前伸。我唔得喎，喂，我唔可以拗到咁得，我唔得。佢一摸就，喂，你唔好咁快啊，冇蝕底摸下先咩都。喂，我要加少少規矩。好嚟㗎嘛，加多少規矩？只可以單手摸好嘛？我見你真係啲手指壓晒入去，入晒啲肉度咧。我見到一年有啲奇怪啊！我啲手指唔發力嘅。我嚟，我哋玩單手同埋手指唔發力嘅。我嚟。好，係咪而家到米高試啊？有冇講完？哇！你逐格嚟喎，見到米高。你可以講嘢啊！要拍骨度。你講下你嘅心情。我拍骨度嘅。腰椎啊、胸椎都好正常。咁個人似係米高咧？係我啦。米高正常㗎嘛？你哋講。有冇暗病？可以啫，係啊。都好似啦。咁啊 next，我夠啦。有啲腎虧喎，呢位師傅。我脊骨都冇到腎虧。你我呢個中醫信坊間嗰啲嘢唔該。威王啊。好，我嚟。
點啊 Phil？好冇摸啊？誒你摸誒你摸上定摸落啊？哎喂，好痕啊！啊，都似啊！嚟啦，得頭先講正骨啲係嘛？有冇病？腎虧？都腎虛。仲可唔可？揾到未？揾到未嗰未？好，你仲有一個，你覺得有啦係咪？仲有一個啊！會伸入去喎。呢條叫頸喎，師傅。我哋玩背脊啫喎。脊椎唔係頸椎係咪？條尾窿喺度。呢個應該係。呢個應該係。頭先唔係啊，頭先我唔係係嘛？頭先可能係件底衫。哇！玩到咁專嘅咩？呢個應該係。OK 好啊 OK。哇！玩到咁專，底衫你都摸到。好犀利！頭先開望頭先好明顯啦。其實咧佢摸到你係好正常嘅，因為你真係正常噶嘛。但有個唔正常嘅出現，個胸擺咗喺背脊度。我浩然嘅時候話呢個胸嚟嘅喎，呢個唔係喎，都係有啲咁。唔係因為咧，唔係因為我係呢排練氣啊，練氣生咗兩個暗瘡，真係喎，生兩個暗瘡咁啱喺分開兩個位。你講咩啊？斷係肌肉嚟嗰啲。肌肉。好啦，咁我哋請我哋，係咪摸晒啦？摸晒啦！我哋4位企喺台前先，我哋。我都摸中喎，真係。睇先，俾掌聲啊咁啊！有冇人唔中啊？你冇人中啊，真係中啊！全部都中啊！好啦，呢個 game 咧真係正嘅，除咗有我哋頭先啱送嗰件親筆簽名 T 恤之外，送埋 poster，咁我表埋添啊！哇！仲有親筆簽名。嗱，我建議大家坐的士翻屋企啦，同埋擺喺車尾箱，因為行出街都幾幾樣嘅，係啊，反轉冇事嘅。等先，我哋每人嗱，你哋送冇所謂，人人都有啊。好啊，可以。你每人攞一件 T 先，我哋攞咗，跟住俾佢哋。然後我哋攞翻張。係啦，跟住我哋，等先，各自。